喂，大家晚安啊！大家晚安，聽唔聽到啊？把聲刷刷地啊，頭先街站完。有冇人可以睇下，聽下夠唔夠聲啊？我知俾個耳筒。可以係。咁咧大家都我聽啊。OK。好大家好，我叫唔係我叫朱，應該大家都知我係邊個啦，我係朱凱迪啦。咁咧就咁夜要做呢個 live 咧，係因為今朝我哋喺商台嘅選舉論壇裏面咧，就再一次去提到咧喺元朗橫洲呢一個官鄉嘅勾結嘅問題。咁而今晚咧梁志祥咧就出咗張圖，咁咧就我俾大家睇下張圖啊。張圖咧就係講，我部機比較殘啊，唔好意思啊。咁呢張圖咧就係講佢係強烈譴責選舉抹黑。咁呢個事源呢，就係今朝咧有一班橫洲綠化帶關注組嘅村民呢，咁佢哋就去到商台嘅門口嗰度，就向梁志祥抗議。抗議啲咩呢？就係抗議梁志祥佢喺2013年、14年嘅期間呢，佢係元朗嘅區議會主席嚟嘅。咁當年呢，佢就係為咗去保護屏山鄉事委員會呢個曾樹和主席，佢喺橫洲呢個露天貨倉嘅利益呢，所以就同佢一齊呢反對喺橫洲呢一個露天貨倉34公頃嘅地帶呢，去做一個17000個公屋單位嘅發展。咁政府呢，因為鄉事派同埋民建聯共同嘅反對呢，就改咗個計劃。改咗計劃呢，就令到有百幾個本來唔受影響嘅喺旁邊綠化地帶住嘅非原居民村落呢嘅村民呢，就被逼遷。咁就本來17000個公屋單位呢，就變咗做4000個。咁呢件事係好嚴重嘅事嚟㗎。呢件事係説明我哋而家嘅新界政治係已經去到一個好嚴重嘅官商鄉黑嘅勾結嘅好清楚嘅例子。即係本來政府要做一個公屋嘅發展喺新界嘅棕地嗰度做，其實香港市民唔同嘅政黨或者係環保團體呢，其實都好支持嘅。但係就係因為鄉紳因為自己喺嗰度有利益，跟住去反對呢，咁而民建聯就配合，令到成個計劃推倒咗。而轉個頭呢，受害嘅就係一啲弱勢喺綠化地帶嗰度去居住嘅非原居民。咁我可以俾大家有個地圖呢，可能大家可以首先了解下嗰個背景先嘅，都係比較肉酸啲啊，唔好意思啊。咁咧呢度呢，就係朗屏嘅西鐵站啦，朗屏西鐵站。咁朗屏西鐵站嘅北面呢，咁就有一個小山仔嘅。咁佢呢個小山仔嘅北面呢，就係呢個講緊涉事嘅由曾樹和控制嘅34公頃嘅呢個露天貨倉地帶。咁係做咗20幾年嗰啲貨櫃車啊、嗰啲拆車場啊之類嘅。咁呢，本來政府呢就喺呢一個地帶呢，就去選擇攞嚟去做呢個17000個單位嘅。喺2013年嘅時候提出呢個計劃。咁呢，因為頭先講嘅狀況啦，即係曾樹和佢係屏山嘅
鄉事委員會主席啦，跟住佢反對呢個計劃啦，因為佢係嗰邊嘅揸 fit 人啦，嗰邊嘅車場嘅租金收入係佢哋要維護嘅利益啦。咁所以呢，喺民建聯梁志祥嘅推動之下呢，本來係紅色嘅呢個34公頃嘅17000個公屋單位嘅計劃呢，就轉咗去下面頭先嗰個小山呢個綠化地帶呢個邊緣呢個位置嘅5.6公頃。咁呢5.6公頃就係所講嘅即係會有百幾戶嘅村民被逼遷。今朝佢哋就嚟到呢個商台呢度呢，就去追擊梁志祥。咁佢哋其實呢班村民呢，佢哋係一路都唔知道件事呢係由呢個倉轉咗去佢哋屋企呢個過程嘅，佢哋係完全唔知道嘅。係舊年佢哋先至因為有啲地政嗰啲人啊，就嚟到又話收地又話成呢，佢哋先至發現呢個情況嘅。咁我哋睇翻呢個圖啦，睇翻梁志祥嗰個圖啦。咁梁志祥嗰個圖呢，其實佢而家呢就嘗試去轉移視線啊。佢轉移緊咩視線呢？就係我哋其實而家係追究緊咩呢？或者今朝去追擊佢嘅橫洲嗰啲村民係追擊緊佢啲咩呢？就係追擊佢喺2013年到14年嘅時候，佢身為元朗區議會主席，點解佢要係幫曾樹和屏山鄉事委員會主席，為咗佢嘅利益就去犧牲呢百幾戶嘅村民啦，同埋將呢個本來17000個公屋單位嘅計劃就變咗做而家嘅3000個，而家嘅4000個 ，sorry。咁呢有13000個公屋單位係冇咗喎，唔見咗喎。咁梁志祥係一路都冇同香港市民交代，民建聯成日口口聲聲話我哋要幫啲人上樓啊，剩啊。朱凱廸當然啦，喺好多地方好多人都會話朱凱廸反對發展啦。但係朱凱廸反對發展嘅時候，朱凱廸係有個理由噶嘛。我係譬如新界東北嘅發展，我哋係講緊，如果我哋喺一個唔民主嘅體制底下，夾硬去逼遷啲人，破壞晒新界嘅農地出嚟嘅新市鎮，亦都係一個好着重私樓嘅發展嘅一個規劃嘅話，咁呢啲規劃係唔應該支持嘅喎，係有理由嘅反對。但係梁志祥佢呢個反對呢，係純粹因為佢要去保護佢嘅好朋友曾樹和屏山鄉事委員會主席呢個人嘅利益，所以佢就放棄支持呢個13000個，將呢個17000個公屋單位呢變做4000個。咁呢，而家佢想轉移咩視線呢？佢而家呢就將個問題呢變咗做好似2016年嘅問題喎。佢變咗個咩問題呢？就係話好啦，當佢呢就老屈咗件事，由原本嘅曾樹和控制嘅露天貨倉轉咗做隔離嘅綠化地帶之後呢，咁喺今年呢，咁有一啲嘅諮詢會啊，立法會會開啲會啊，去傾下嗰啲安置問題啊，成呢。咁佢而家呢就出嚟去抽水咯，就話我而家呢會同啲村民啊，同埋阿曾樹和出嚟呢，就幫村民去解決呢個被逼遷嘅問題啦。但係村民其實好清楚明白嘅，梁志祥唔好扮晒蟹，係你令到呢百幾人要被逼遷嘅。本來佢哋唔使被逼遷嘅，本來係好地地，只係喺隔離嘅露天貨倉嗰度搞呢17000公屋單位，係大家都接受嘅，係對香港社會最好嘅方案。但係因為你包庇鄉紳嘅利益，所以而家先會有百幾戶被逼遷。咁而家呢，佢就調翻轉頭話，泛民呢就唔關心呢百幾戶村民啊。呢個係好荒謬噶，真係好荒謬噶。我諗呢，朱凱廸希望大家都睇到點解朱凱廸要將呢一件事情呢喺選舉論壇裏面呢，我哋一而再再而三提出嚟呢，就係因為呢個就係
可以正正説明香港嘅土地規劃嘅制度係幾咁唔民主封閉，而喺新界嘅狀況嚟講，呢個官商鄉黑嘅勾結係幾咁嚴重。只要有個大哥出聲話你唔可以喺度搞，咁呢就冇得搞噶啦。咁呢就要其他人呢就要受害啦。呢種欺善怕惡、大石砸死蟹嘅城市規劃呢，就係朱凱廸今次嘅選舉要去攞出嚟攤喺大家面前，話俾大家聽，而家嘅新界鄉事有幾咁黑暗，而家嘅保皇黨同呢啲鄉事派勾結有幾咁嚴重。而如果我哋香港要繼續有一個永續發展嘅可能，我哋要城鄉共生呢，我哋就要打破呢一種官商鄉黑嘅勾結嘅關係。我哋要改革鄉議局，令到呢好似曾樹和呢一類嘅鄉事委員會主席呢，佢唔可以再用而家個途徑呢選出嚟，而係要所有村民都一人有一票直選去產生。呢一個題目可能大家未必最熟悉嘅，即係大家可能都覺得呢啲新界嗰啲鄉事嗰啲政治都係污糟邋遢㗎啦，咁我哋都唔理得咁多㗎啦。但係大家千祈唔好覺得係咁樣，因為呢啲污糟邋遢嘅鄉事嘅政治，佢哋入邊維威壟斷權力，壟斷咗咁多年。梁振英係靠呢班人上台嘅，因為梁振英靠呢班人上台，所以2012年之後，佢哋喺香港嘅勢力係越嚟越大，而佢哋所帶出嚟嘅嗰種暴力政治嘅文化呢，亦都係喺2012年之後呢，係越嚟越離譜嘅。2013年嘅時候，我哋先講翻2012年嘅時候嘅江湖飯局，當然曾樹和有去啦。2013年嘅喺天水圍梁振英去嘅答問大會，亦都係曾樹和帶隊帶咗好多人去到，跟住呢就去衝擊當年嘅倒梁嘅示威者。嗰個就係香港呢一種嘅暴力政治文化嘅開端。之後我哋見到喺雨傘嘅時候嘅狀況就不在話下啦。所以朱凱廸好希望喺呢個選舉裏面，我哋喺論壇同埋我哋喺成個嘅選舉嘅宣傳裏面，我哋都唔怕去講呢個問題。雖然講呢個問題係好敏感嘅，對我哋都係好危險嘅。我哋知道自己可能會面對人生嘅威脅嘅，我哋之前都有面對過類似嘅威脅，但係我哋覺得我哋冇辦法唔去提呢個問題。我哋一定要勇敢喺呢個問題上面，我哋要指證梁志祥，指證呢啲鄉事派佢哋呢種勾結嘅關係係點樣咁樣傷害緊香港人嘅利益，點樣傷害緊無權無勢嘅村民嘅利益。而喺呢啲選舉論壇裏面，朱凱廸會繼續係去指出鄉事派嘅問題，繼續指出保皇黨嘅問題。希望咧大家可以透過呢個選舉，我哋唔係淨係睇靚仔靚女，唔係淨係睇鬧嚟鬧去咁簡單，而係過程裏面我哋係明白多咗香港嘅政治，打開咗一啲政治空間。雖然打開嘅嚟嘅時候，我哋見到係污糟邋遢，我哋覺得好黑暗，我哋覺得好似一時三刻冇辦法改變。但係我哋望到香港政治嘅問題係我哋可以突破佢嘅起點嚟嘅。咁我哋聽日咧會另外有剪一條片咧，係都將個過程講翻俾大家聽嘅，希望大家都繼續留意啦。咁我哋今日個直播就到此為止啦，拜拜。